好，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嘅5月7號啦。我哋天朝設計嚟到將軍澳嘅寶林路嘅一個新嘅紀律部隊宿舍啦，為客人安裝咗全屋嘅防蚊嘅產品啦。咁而家已經安裝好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客廳位置啦。咁啊，客人選擇咗拆咗啲窗花嚟安裝啦，咁就亦保留翻個咁靚嘅景觀啦。咁呢個蚊網咧已經開咗㗎啦，呢個係不鏽鋼網啦，呢個平開式嘅不鏽鋼網開出嚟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喺唔影響閂窗嘅同時咧，又可以防止到蚊蟲咧進入啦。咁你如果開咗窗之後咧，閂埋個網咧，咁就非常之通透啦，係啦，望出去基本上就睇唔到有個網喺度啦，而且非常之通風啦，咁就係啦，好符合防蚊嘅要求。就即使咧有啲客人咧養貓咧，佢不鏽鋼網咧都唔會俾貓抓得爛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出邊個環境係非常之綠化，所以咧就會有好多蚊蟲嘅出現啦。夏天咧，所以就呢個蚊網咧就可以解決到客人蚊蟲嘅騷擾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呢度飯廳呢個位置都係啦，為客人安裝咗呢個高清嘅平開式不鏽鋼防蚊網啦，係啦。咁佢另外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咧呢個網係可以拆出嚟洗啦。其實我而家單手開到90度，向上一拉，OK go，就已經可以成隻拆落嚟清洗啦。咁洗完之後，只要對翻啱個位置，一放翻落去，咁我一隻手都可以操作得到。咁非常之簡單，係啦。咁清潔完就可以裝翻上去。好，再嚟到呢度啦，客房。客房都係啦，客房嘅景觀啊更加靚啦，更加開揚，係啦。咁同樣就係安裝咗呢個蘋果式嘅不鏽鋼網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係一個隱藏式嘅拉手啦。咁就咁望落去係好平嘅，係啦。開嘅時候咧，只需要撳低呢度啊，個拉手就會突出嚟啦。可以開啦。咁同埋下邊咧，大家會見到一個6角形嘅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係一個鎖嚟，係啦。只要咧，我哋有配咗一條原廠配嚟嘅一條鎖匙啦，係6角形嘅，大家睇到。呢係6角形嘅鎖匙啦，咁啊對翻呢個窿插落去啦，跟住一扭，好扭埋咗，咁大家會睇到咧，有條環塞住咗嘅，係啦，睇到佢環塞住咗啦，咁呢個情況之下就開唔到，就會落住咗啦，係啦，咁只需要插翻條鎖匙落去。擰翻開，咁就可以防止到，如果有小朋友咧，咁就唔驚佢開咗隻窗有危險啦，係啦。呢個防止到小朋友嘅安全啦，同埋即使有啲住村屋嘅地下都可以做一個防盜嘅鎖咯。咁咧嚟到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係一樣，都係裝咗呢個同一個款式啦，係啦，非常之高。好，嚟到最後一間客房啦，呢度有2隻窗，呢度有一個窗啦，呢邊一個窗啦，咁分別唔同嘅景觀啦，係啦，咁都係一樣，非常之高清，大家可以睇到，係啦，呢邊係玻璃。呢邊係有蚊網，遠睇基本上都睇唔到有個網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呢邊就向住
將軍澳嘅方向，個景觀好靚嘅，可以睇到啦，完全唔影響景觀，望出去一啲影響都冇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係用一個無損嘅安裝啦，係啦，咁就唔會需要轉任何一個窿嘅，只需要用我哋嘅 3M 耐熱膠紙啦，貼咗上去之後，基本上已經非常牢固啦。咁再加上玻璃膠，大家可以睇到有啲玻璃膠黐咗喺度啦，咁咧可以填密到啲空隙之餘咧，亦都有加固作用嘅，係啦。咁如果閣下有認為呢個產品咧有興趣又適合你哋嘅，可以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天朝設計，多謝晒。